咁靜嘅？幫你買早餐啊！搞咩啊？人呢 ？Johnny 佢哋咧？哇！搞咩啊？呢啲咪叫氣場咯。佢哋等咗你好耐㗎啦，行得啦。正哥早晨，俊哥早晨，俊哥早晨，早晨。哥早晨。咦，阿俊入嚟，我同你介紹，呢位係程老闆。你好，我之前同你提過，阿俊嚇打低 Blackwater，幫喇沙大王搞 IPO 嘅後生仔，我好信得過佢㗎。哦，果然係英雄出少年啊！過獎，好，都係詹 Sir 教導有方。好，大家講正經嘢。好，嚟，請。請坐。阿俊，今次程老闆咧就係想我哋幫佢間公司上市。阿程老闆，不如你講下你公司嘅情況俾我哋聽。嗱，我哋公司暫時嘅話咧，我而家已經唔係喺 BBA 度做啦。我今日俾人挖角，過咗 Blackwater， 我而家係 Blackwater 嘅 director 嚟㗎。你知唔知道啊？呢間嘢咩好臭噶？唔准去！你知唔知我幾辛苦先入到去啊？要入就係最大㗎啦。要賺，我真係找盡。冇啊，都係 Blackwater 單嘢。你真係冇嬲？Miss Lam， 整緊咩啊？ 2個禮拜之後係我哋學校嘅開放日啦，我哋邀請咗隔離村嘅小學嚟睇一場友誼比賽，係輝仔建議我哋一齊踢一場足球比賽，我哋而家啱啱開始預備緊。哦，咁阿俊可以做佢哋教練喎。都係冇啦。我諗我未必係個好嘅教練。我都係去班房度拎嗰啲文具過嚟先。俊哥哥，我係阿全，我係志豪。可唔可以做我哋教練，教我哋？唔係唔得，咁但係首要條件係你哋要揾 Miss Wong 做助教喎。Miss Wong，可唔可以做我哋嘅助教？好，2號，係啦，守得好，係呢邊2號，幫你守埋呢邊啊，嚟好。係。俊啊，俾啲嘢你睇啊。我認嘅。哇！世界上最靚仔、最好嘅教練。多謝你。我決定咗啦，決定咩？無論你選擇去唔去 Blackwater 都好，我都會支持你。雖然呢間公司好多人都話佢哋做法唔好，不過可能你入到去會改變咗我哋咧，將 Blackwater 轉咗做 Clean Water。咁如果有一日我真係做得好錯，令你失望咧？
咁我會走咗去㗎。咁你要應承我，如果真係有呢一日，無論點都好，你都一定要俾機會我揾返你。先生，跟我嚟呢邊。係，關先生到咗啦。好。關先生呢邊啦。Raymond，唔使啦，唔該。冇諗過簽份 contract 都要勞煩兩位啊！唔勞煩。因為你個 contract 有少少變咗，我哋先有咁嘅安排。contract 就喺度啦，簽個名就 OK 噶啦。而呢份就係另外一份 contract。另一個我，好高興認識你喎 ，Money 哥。啊，真係唔該晒，我一定會還俾你嘅。俊啊，其實我呢度咧都算少數目，但係銀行嗰邊咧，你真係要諗辦法搞佢。其實今次點解會搞成咁㗎？一向你眼光都好準，以前都係你帶挈我賺錢。今次點解連個炒大師都信㗎？講投資，講賺錢，一開始係大跌市，呢個當局者迷咯，鬼唔知係 music chair 嘅遊戲咩？係冇諗過，當個音樂停咗之後，冇咗張凳我係自己啫。不過我估今次應該好多 KOL 都輸得好慘嘅。其實咧，而家好多大公司 Blackwater、King's Trust、OBU， 佢哋就贏。不過講開 KOL 咧，佢都真係幾好做。再等佢哋做到眾人教主嗰陣咧，就可以收下啲大公司錢，又可以賺下啲會費，又可以開下啲班呃下人錢。但係咁多年嚟，啲雞棚都俾人搭到爛晒啦，應該都冇乜肉食噶咯喎。其實咧，只要你揾啱方法，跟住將啲新嘅雞仔引入你嘅雞棚度，再養肥佢哋，咁你就真係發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新朋友。嚟緊我將會定期同大家開 live 講下最新嘅財經新聞同嚟緊嘅大市趨勢。而做我嘅會員，我仲會爆金融黑幕，教你投資賺錢，用財技低息套現，幫你哋買衫買鞋去旅行。我係邊個？你哋可以叫我做 Money 哥。Money 哥？你有咩證據證明我係 Money 哥啊？大家好啊！又到 Money 哥 Money Talk 嘅時間，好開心我哋嘅訂閱人數已經超越10萬。
大家好啊！又到 Money 哥 Money Talk 嘅時間，好開心我哋嘅訂閱人數已經超越10萬。AI 真係好勁，既可以變身，亦都可以還你真身。不過你都算勁㗎啦，我哋都嘥咗一啲功夫先至可以整到你把聲出嚟。啊 ，Money 哥咧喺呢行得罪咗咁多人，唔知道啲金融界嘅人知道邊個係 Money 哥，會點咧？你哋想威脅我？唔係，我啲威脅你有咩好處啫？阿俊，我哋想同你合作，係因為你係一個 winner， 而 Money 哥令你成為一個好特別嘅 winner。其實咧，多得 Money 哥唱衰我，一個新嘅 icon。你想我做 Blackwater 嘅新 icon？你哋會代表我見客 ，make deals。總之就夠入屋，加埋 Money 哥帶着佢班網軍。咁如果唔應承，你估你有得揀咩？我諗你都好需要一筆錢嚟還你筆銀行嘅 loan 喎。嗱，乖乖地同我簽晒2份約，順便同我攞翻喇沙大王嘅 job 翻嚟啊！仲有2個禮拜就係足球比賽啦，我哋而家要得分，我要將你哋嘅能力全部逼晒出嚟，咁樣我哋先會贏。得分好辛苦嘅，你哋驚唔驚？好，咁而家就練體能先。我要你哋用5分鐘圍住呢個操場跑10個圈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Let's go！ 加油加油！志雄、英仔、輝仔，加油啊！快啲快啲！Miss 方同你一齊跑，快啲快啲！得唔得？係咁啦，大家頂住，加油！好，夠鐘，可以停下。好，大家休息下先。真係好啦，大家都好有意志咁樣，個個都做球王。做咩？冇，我開始有啲擔心啫。先生呢邊請。Sorry，遲咗少少。先生請問需要啲乜嘢？水得唔該。你唔飲酒嘅咩？我慣咗做 present 之前唔飲酒。咦 ，Raymond 幾時到啊 ？Raymond 今晚唔喺度，得你同埋我。Raymond 講嘅新節目咧，有啲 idea， 整咗 PowerPoint。你喺好遠過嚟㗎？嚇？哦，唔該。不如我哋暫時唔好講公事啦。橫掂我哋之後都要一齊合作啦。好啊，你想了解啲咩？就咁問好似唔夠好玩喎。咦，你有冇唇膏啊？唔該。我哋玩個遊戲啊！我哋輪流轉支唇膏，一陣有顏色嘅呢面指到邊個，
嗰個人就要答對方一個問題。OK？好。咁邊個先啊 ？Lady first。OK。想問咩？我想問你頭先喺邊度過嚟啊？我頭先喺間鄉村小學度過嚟，我係佢哋足球隊嘅義務教練。佢哋2個星期後要比賽，我今日幫佢哋得分。都幾有意義喎！我諗班學生一定好可愛。到我啦。問咩好咧？有 Jennifer， 遊戲規則係話淨可以問一題啫。好。我想問你同 Raymond 成功嘅秘訣係咩啊？我仲以為咁我都唔介意你答埋嘅。Raymond 係我嘅 ex。至於我成功嘅秘訣係，就唔好對任何人。笑咩啊？講中你嘅心事？你同 Raymond 分咗手，但係又一路喺佢身邊，咁唔係為感情，係為咩咧？到我。